判你要上翻嚟。好，你享受完呢個評判嘅滋味點啊？嚟，唔好意思啊。可唔可以俾啲光你啊？上帝説有光就有光。勁啊！今日想問一個問題，坐完頭先嗰個評判席，好大壓力啊！好㗎，點解？真係唔好亂講嘢。係喎，你好似流晒汗喎。喂，我想問一個問題啊，你發唔發覺咧？頭先咁多個參加者咧，有一個共通點，好簡單啦，全部都係信義會嘅會友咯。答咗㗎，梗係唔係啦。我想講咧，你發唔發覺頭先咧，所有嘅人咧都係一個人唱㗎。哇！呢一個真係我得出一個結論，原來溫仔你係用一個好特別嘅器官去講嘢。仲拍手掌，因為要造就人㗎。哎呀，所以咧呢個時間我哋都唔再用呢個地方去講嘢啦。我哋咧用上帝賜俾我嘅口咧去造就人。嚟緊咧，我哋要開始進入組合嘅比賽啦。好，有請 Cosplay， 佢哋係嚟自信愛堂嘅一個組合。好，開始之前介紹下你嘅成員啦。喂，Hello， 我哋係 Crossway。其實咧，我話好感恩啊。其實今日我哋唱嗰首歌叫做《等待他》，上帝嘅他，咁係阿榮嘅作品嚟嘅。曲詞都係阿榮，咁係有好大嘅恩典喺佢身上邊，上帝。即係其實聽你嘅故事嘅時候，我已經好感動，好想唱呢首歌。咁就呢首歌講嘅咧係當我哋好多時人生都面對好多灰暗，好多唔開心。唯一我哋要單單依靠嘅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，唔好諗其他方法。人係冇方法嘅，我哋單單向住我哋嘅上帝。不知道這算是練我，只好當作這是路邊上的一課。別顧慮常埋怨驚慌，心想以信靠去渡過。怎知道我軟弱纏繞着我信念，原地轉可改變麼？我越來越多受罪更加多，這是我所想要的夢，求你差遣我，凝望着天空總有灰色，前路滿是石頭，全部變得難行，沒有靈魂若有所失，神看到我那寂寥眼眸，前路永沒盡頭，你是我的所有。從夜黑燈到白晝，迷霧中靠着你便夠。不知道這算是練我，只好當作這是路邊上的一課。別顧慮常埋怨驚慌，心想以信靠去渡過。怎知道我軟弱纏繞着我信念，原地轉可改變麼？我越來越多感受，受罪更加多，這是我所想要的夢。
滿是石頭，全部變得難行。沒有靈魂，若有所失，神看到我那直了眼眸，前路永沒盡頭，你是我的所有。從夜黑等到白晝，迷霧中搞着你變舊。總有灰色，前路滿是石頭，全部變得難行。沒有靈魂，若有所失，神看到我那直了眼眸，前路永沒盡頭，你是我的所有。從夜黑等到白晝，迷霧中搞着你變舊。哈利路亞！好 ，thank you。Cosway， 你哋夾咗 band 幾耐啊？唔係，其實 Cosway 係即係我哋崇拜，我哋清水崇拜都好需要即係多啲人去幫手嘅，真係。咁然後就開始敬拜隊即係 join in 一齊係啦，有個敬拜隊咁就其實台下面好多 Cosway 成員㗎。哦，原來係咁嘅。因為係即係其實我想向即係每個禮拜六日啊，佢哋每個禮拜六日都即係為我哋教會稱崇，為我哋教會主日崇拜，都預備好多唔同嘅歌。即係我哋台上面呢5個其實真係好細好少，唔知點講。總之就係即係係。好後生嘅，係好感恩啦，係啦，得明白。你哋嘅成員仲有，竟然有我學生喺度，所以明白。你嘅學生係嘛？你知唔知道佢係信義會嘅？其實我唔知嘅，早先就唔會罰佢啦。唔會，佢好乖，好俾心機讀書。係啊，好嚟緊，我哋有請 Carmen 去俾我哋呢對 band 一啲嘅提示，或者有啲嘅意見可以俾一俾佢哋喎。喂，好正啊！好感恩，即係我始終即係我好中意 band 啦咁我覺得你哋同埋咧，我覺得你哋即係繼續寫多啲歌有自己歌好好啊同埋咁夾 band 我覺得好重要咧，咁喺和音咧，我覺得好緊要嘅。咁頭先你哋做得到好好啊！咁我覺得咁可能有一啲嘢可以再改進啲嘅咧，就係我覺得唔夠爆啊！呢件衫嚟㗎，仔你要加，因為你哋首歌咧，即係如果個情感咧，你哋其實可以去盡啲嘅。我哋吉他手正爆佢先，所以頭先講爆咧，佢好有反應。係啊，嗱，即係我講仔細啲啊，即係譬如話頭先你有個位你去到神差遣我咁。勁嘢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神差遣我，咁你梗係向住個天咁去做啊！咁但係你其實扯嗰下好㗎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哋夾 band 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即刻瞄查整個 sharp cut 咁樣，即係差遣我一攞咗個 attention， 即係攞咗大家嘅注意，然後再爆翻上去咧，咁你就會嗰個 contrast 做得好大咯，咁就會有嗰啲毛管動嗰啲感覺。咁呢啲好需要㗎嘛，咁就和音嗰度咧，你其實和得好好啊，都好 balance，因為好多其實和音有陣時都會冚咗個主音嘅，咁你和得好好，可以
可以再提升好啲咧，就係咧，連和音都度齊埋佢。頭先你有個位咧，你會早收咗，因為你好出啊，咁所以你早收咗咧，咁變咗治唔到佢咯。咁其實如果你度埋咧，就真係 perfect 啦。感謝主啊，非常好啊。好，繼續努力，繼續努力。好，有請我哋嘅下一隊嘉賓就快到。溫仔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哋因為咩事熟落咗㗎？好。